港人，我全部香港，全部香港嚟嘅，香港人，全部香港嚟嘅，唔係大晒。我哋唔係大晒，但係你做咩要嚟買我哋啲嘢咧？點解你要嚟香港買嘢咧？我哋唔係大晒，我哋冇大晒，你可以隨時嚟，但點解你嚟買我哋啲嘢咧？香港人，點解你唔喺內地買咧？唔喺內地消費咧？我在內地買，我過來振興香港經濟，響應祖國號召，振興香港經濟，我不是過來。而家內地係搞緊內銷㗎，你應該幫翻內地嗰個經濟。內地嘅內銷係好弱，所以你應該翻內地去幫內地。所以說，我哋香港尤其是呢一區咧，個經濟唔需要你幫手。我同你講。現在上水是什麼樣子？你用你的腦子去想一想。我又想問下你，上水咩樣？唔知你估我唔清楚咩？你點解會清楚過我咧？請問。我出了第二個尖沙咀，你能錯嗎？香港人，香港人，香港人。香港人，香港人，有本事你就不要回大陸。香港人，香港人，老子可以一輩子不來香港。好啊，你咪唔好嚟咯，你咪唔好嚟咯。多謝你啊，又唔好嚟啊，你唔好嚟咯。一世唔好嚟啊，不回大陸，一世唔好嚟啊。我哋仆街嚟嘅。小玩意兒，講。廢物來了，垃圾！你係垃圾啊！中國人垃圾垃圾！你影水緊你自己啊！垃圾！香港人怎麼了？永遠不要回大陸，老子不來香港。你又唔好嚟，又唔好嚟，又唔嚟，又唔嚟，又唔好嚟，又唔好嚟，又唔好嚟，唔讓你又唔好嚟。臭！啊，讓你啊，臭你媽逼！操你媽逼！冷靜啲，冷靜啲，冷靜啲。冷靜啲。冷靜啲。冷靜啲，冷靜啲，冷靜啲。冷靜啲。操你媽！冷靜啲。